200字今日我同你介紹嘅就係不霸道的小老虎，作者 Carol Road。我哋一齊開啦！小老虎佢一返到學校就唔禮貌咯，佢搶人哋支筆，仲踢人嘅玩具，佢竟然仲要幾禮貌啊！佢仲要整冧人哋嘅積木，仲要插隊，仲要佢快放學時候，佢竟然仲要霸人哋嘅玩具，話全部都係自己㗎，搞到冇人同佢玩。老師就同佢講：不如我哋學下 magic spell 啊！然之後小老虎即刻明白所有嘢。上自在堂時候，小老虎話：俾你啊！小息時候又講：可唔可以同我一齊玩啊？小老虎話：你砌得好靚啊！佢仲讓人俾人嘗先。個個同佢個仔都一齊玩，一齊唱歌，一齊跳舞。小老虎真係忍唔住想話一聲啊，搞到同學老師都嚇咗一跳啊！大家禮貌係最重要，我哋不如講俾家長